好，跟住落嚟就唱咗歌手嘅金獎啦。超級年度唱作歌手金獎。好，頒發之前當然都要睇下投票嘅數據啦。我哋總投票嘅人數係有152237㗎，佢所得到嘅票數係76496。恭喜晒林家謙。我想多謝超級，我想多謝投票嘅每一位，我想多謝舊年有聽我歌嘅人，同埋有買過我碟嘅朋友，多謝。超級歌手推介歌曲大獎。嗱，呢個獎項咧就係我哋一班現場嘅歌手啦，喺我哋4個 genre 入邊嘅5首最後入圍歌曲裏面，即係 total 20首啦，去投票最高票數嗰一首咧就可以贏得呢個獎項啦。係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公佈結果先。我哋呢一個超級歌手推介歌曲大獎，我哋睇睇數據，佢哋總投票人數嘅歌手係包括有115位，係，然後佢得到嘅票數係25，哇！係即係競爭都好強烈㗎喎。係啊，但係佢都有1/4以上咁滯㗎。恭喜晒你，普度眾生啦呢單嘢。林家謙。恭喜晒家謙，你嘅獎項。講兩句啊！講兩句講嘢㗎係嘛？係啊，難得有得講，好講啦。唔知有呢個獎多謝多謝多謝中意呢隻歌嘅朋友。係咪歌手投㗎？係啊，歌手投，可以向住嗰邊講。係啊，投票嘅歌手。大家都講咗。好多人揮手，但係有幾多人投票咧？咩話？咁都可以多謝歌迷嘅，你咁諗咯。係啊，多謝投入5強嘅歌迷、樂迷。唔係我勁，係你哋投票翻嚟嘅。拜拜。俾個掌聲，林家謙，普度眾生。